我一諗到我就會去畫，係一諗到我就會去做。咁所以我就話：你話我改變風格咩？我其實時時都改變。Art Valley。喺香港呢片充滿藝術同埋創意嘅土地上，藝谷始終致力於推動藝術發展，為本地藝術家提供支持同埋平台。我哋相信藝術唔單止係表達情感嘅方式，更加係連結社區、啟發思想嘅重要媒介。Art Valley。老師，我見到你有好多嘅作品裏面咧都有 SMR 曲喎，其實呢個設計有啲咩嘅意思呢？簡單啲講咧，其實係含有一啲秘密嘅信號喺裏邊。其實我好多畫作都會有嘅。例如咧，我好講一個我嘅校稿故事啦，即係淨係講呢個咧，就係曾經我有張作品叫《櫻花樹下的戀人》，講咩咧？其實係一張好細嘅校稿，我係教學作品嚟嘅。咁裏邊咧就係畫咗一棵櫻花樹啦，即係唔係畫晒成棵嘅，即係一個部分啦。一個景點係一棵櫻花，然之後咧畫咗兩隻雀仔。咁然之後我就寫咗個題目叫《櫻花樹下的戀人》。咁就好多學生就走嚟學嘅，因為佢哋好中意櫻花噶嘛，好多人中意去日本睇櫻花。咁於是佢哋走嚟學，即係好多都會報名。佢哋唔係走嚟學，而係連續報班嘅會。咁好啦，嚟學嘅時候咧，咁佢哋咧就現場咧就喺度學校下咧。佢話：老師呢張畫都幾靚。我話未完㗎喎，因為裏邊有密碼。呢個密碼就係真正講呢一張櫻花樹下的戀人講咩，到底點咧？然之後我喺一個現場。我張校稿其實冇㗎，因為我每次教咧，我會有張校稿出定嘅，然之後現場再畫俾佢哋重新畫一次。現場教嘅時候咧，我就會用一個霧景教佢哋畫咗個心心，打一個霧景喺一個打咗個深深嘅霧景喺呢一對雀仔框住呢一個霧景，呢個深深嘅霧景，咁係咪一個櫻花樹下的戀人？好明顯話俾你聽，呢個係戀愛故事啦。如果單純一個櫻花樹，然之後擺一對雀仔喺度，有咩意思咧？冇乜特別意思㗎。你可以話咩戀人都得㗎啦。但係我用個心心跨住佢，係咪代表愛情？係咪好明顯啦？係咪先？所以呢啲就係我嘅 SMO 曲，呢啲就係我哋嘅密碼，即係話俾你聽，我哋秘藏嘅密碼喺裏邊。Bertha，我知道你今次咧就將呢個嘅重彩水母畫咧就擺咗喺牛仔褲嗰度設計喎。其實點解會有呢一個嘅概念嘅？係啊，其實咧就即係咁因緣巧合裏邊咧，有一班嘅朋友啦，咁佢哋想將我嘅作品佢好欣賞，尤其是尋夢放歌呢個水母重彩水母，佢話佢好喜歡，於是佢哋自己咧就組成咗一個投資團隊，咁咧就去做呢一個尋夢放歌呢一個團隊，然之後去幫我呢一個水母重彩水母做一啲牛仔褲。咁除咗牛仔褲會有衫啦，各方面嘅嘢，甚至可能將我嘅其他作品咧係會再去做其他嘅產品，例如瓷碟啊，甚至各種產品都有嘅，咩水壺啊、手袋啊、帽啊、衣帽啊、首飾，佢哋都可能會做到，因為佢哋喺度繼續構思緊。去到邊咧我都唔知，因為佢哋自己組成嘅呢個團隊，真係因緣巧合，係識咗佢哋好多年嘅朋友。咁佢哋係自己話我好欣賞你 Bertha，因為點解咧？佢就話嚟過我嘅展覽睇過，哇！Bertha 你啲畫真係好靚。好有 miracle，好 magic，我好 like，真係好中意，所以佢就翻去同佢哋啲朋友傾起，咁咧就介紹咗我，咁佢哋咧就組成咗呢一個團隊，咁去創作。其實我都唔知，真係佢哋就問我你同唔同意，你授唔授權我哋出品？我話 OK，唔緊要，一齊玩啦，開心最緊要開心，即係大家開心 share 啊嘛，係咪先？呢個世界講真一句最緊要開心啫，係咪先嚇？咁我見到牛仔褲上面有啲粉紅色水晶喎，呢個又係啲乜嘢嘅設計嚟嘅？佢哋自己去貼落去咧，就令佢精緻啲，即係令到件褲咧就可以即係靚啲。因為好多女性咧，其實啲衫咧有少少 spring bling 咧，佢哋會覺得好靚，嗰隻水母仲會閃嘅喎，咁佢覺得靚啲，喺一個idea 上嘅設計裏邊咧係更靚少少，即係精緻少少。佢哋都話其實佢呢個牛仔褲啊，呢一間嘅生產公司咧，其實係一間環保嘅系統嘅公司嚟嘅。咁佢做出嚟呢啲牛仔褲咧，佢都係好靚嘅。佢選擇咗我呢個褲咧，係今次做白色，其他顏色都會有嘅。咁佢襯呢一張畫咧，係做起上嚟咧比較清雅啲、靚啲，而黐咗呢一個粉紅色嘅水母落去咧，就更加顯得呢條褲更加閃啲，得嚟咧係清新啲咁樣。即係佢哋嘅 idea 係咁，因為我都同佢哋講，你哋做起上嚟唔好做得太俗，我唔中意啲嘢太俗，你清新啲下做得。但係有少少 detail 咁樣，有少少 detail 嘅嘢喺度，咁我哋就做咗少少嘅 detail，做咗少少嘅 parts 落去，咁我出嚟OK 好靚喎，我着咗上身都 OK 嘅，都幾靚啊！咁佢話其實佢哋都同我講，你都可以有自己嘅品牌，出現自己嘅時裝
你中意就得㗎啦。我哋可以做㗎，我哋做自己嘅品牌都得嘅喎。咁我話 good idea，你哋做啦。咁其實喺好耐之前，我開自己嘅個人畫展喺太子，我都有自己生產我嘅水壺啦，生產我嘅明信片啦，甚至生產一啲水晶膠嘅畫架，非常賣得，非常受歡迎。當時我都試驗咗，即係將呢啲產品我 test 咗佢1年，先真正去開呢場畫展去推出，咁就真係相當受歡迎。甚至好多業內嘅藝術家都走嚟同我買，咁咧係會買呢啲產品翻去。所以因此咧，我呢啲朋友即係後尾呢一班朋友咧就知道原來可以咁樣去製造啲商品，甚至可以推出品牌。我話好啊，你跟住延續我個想法去做嘢，所以我同意佢哋去咁做。Art Valley。同時間都知道其實 Bertha 你教學咧都已經有好多年嘅經驗啦，差唔多20年啦。差唔多20年。我唔實在記得，真係唔實在記得，差唔多啦，10零20年咁啦。係啱啱即係咪前你都話，哇！你都教過千個學生，知唔知？有冇咁多又唔知，即係唔少人咯。因為我教嘅學生其實有細路仔啦、老人家啦，男嘅、女嘅、富嘅、窮嘅、有錢嘅、有名譽有地位嘅，甚至係中學嘅教師。中文教師、英文教師、藝術教師，通通好多都嚟，任何範疇都有，任何範疇都有。係啊，特別好多嘅藝術界嘅老師係專程過嚟學嘅。咁佢哋話係好欣賞我嘅藝術作品，好欣賞我嘅創作概念，嚟專門學我呢啲畫嘅。咁喺咁多位學生裏面，你有冇一啲最難忘嘅同我哋分享啊？就講一個好經典嘅場面就係，曾經我係好早期出嚟教細路仔嘅時候咧，曾經有一次去一個 centre 裏邊教，我係義務幫佢哋教，佢哋就招募咗10幾20個小朋友啊，當時啲小朋友大約係幾歲啦，你知小朋友中意玩㗎嘛，哇喺個場地裏邊碌地沙啦、跑啦、滾啦，anyway 咩方法都有啦，總之喺度搗亂，咁咧我就唔理啦，我到場我就開始 setting 我個場，我個台擺好晒，咁咧佢哋就開始好奇。我冇出聲，我一路喺度執我個台，跟住一路就指定啲工作人員去派啲資料俾佢哋個台。我哋開始好好奇，咁於是咧我就 set 好晒，擺好我嘅教稿，開始準備。跟住啲細路仔咧，突然間開始埋晒嚟，我要話開始啦，大家埋嚟啦。咁佢哋就埋嚟，然之後開始聽我教，好乖咁聽。聽完跟住自己個個翻去畫喎，坐喺現場畫完成，跟住咧。個個都好奇怪畫晒，畫完之後好開心咁畫。跟住咧個 centre 嗰啲負責人就同我講：Bertha，你好有氣場，你好勁，點解可以令到班咁嘅甩繩馬騮，明明之前10分鐘仲喺度打晒關鬥反晒轉，喂你一開波話講 talk，佢哋埋晒嚟，然之後聽你講好乖好定，然之後翻去畫喎，好奇怪，你到底點控制？喂，我唔知噃呢樣嘢，你唔好問我。我開 talk 講 show，佢中意聽咪聽咯嚇。喂，我冇勉強佢噶，所以佢哋話我，你係咪有咩 magic 㗎？我話喂我唔知啊，你哋自己話啦嚇。咁甚至咧又試過咧有啲家長啊嗰陣時帶啲細路仔嚟，喺度上堂，我話俾你聽係好多好曳嘅細路仔咧，見到我咧，我同佢講幾句。佢會停落嚟嘅，真係會怪。我又唔知點解佢會聽，好奇怪啊！咁咧，於是咧，有啲細路仔咧翻屋企，夜晚黑會自己，唔好話夜晚啦，唔好覺得咁恐怖。佢哋自己咧會自己翻到屋企自己啦，自己畫畫喎。佢哋自己開咗個竇出嚟畫畫，因為我哋會教佢用啲文具，不過我哋啲文具會係好平、好經濟，我哋用得起啦。咁咧，佢哋自己開始畫，自己玩畫畫。跟住佢家長翻嚟同我講：老師好恐怖，佢自己會玩畫畫喎，開壇啊話。你有冇搞錯咩？開壇你自己送個女嚟俾我畫畫，你唔想佢畫嘅咩？你唔係想佢畫咩？你唔係想佢學嘅咩？佢哋講到我好似真係識魔法，我真係唔識講真，我唔識。但係佢哋實證係真係有呢一個經驗啦，佢哋個經驗咯係。Art Valley 有一個老人家，有一個特別嘅老人家。呢個老人家係一個明朝遺落嚟嘅喺元朗嘅鄧氏家族嘅公主嘅後人。咁佢嚟到我度學畫畫，咁佢話俾我聽。老師，我係好中意跟你學畫畫，
因為我其實係公主嘅後人啦嚇，咁我好見到你我好開心，因為我覺得老師你非常優雅，你喺個教畫裏邊令到我好享受、好開心，亦都揾翻我嘅人生興趣。佢話我咁年紀大啦，我個老伴亦都去咗，我個老伴同我好開心，但係我發覺冇咗佢之後，我人生好失落。但我見到老師你，我覺得我好開心。我見到老師你好優雅。我覺得我好似揾翻我崇拜嘅對象咁，我好開心。譬如示愛咁樣喎。係啊，佢真係會話俾我聽，我後生嗰陣時，我會點樣喺荷塘採花啊？點樣點樣？跟住好中意作詩，好中意講啲詩。咁我有一次就教學裏邊講咗，教咗佢哋一首詩。咁佢就不斷成日同我講呢一首詩，老師你教我㗎，即係佢好尊重我。但係一個咁身份高咁有，即係叫點講咧？係一個前朝嘅公主。佢對我咁尊重，當然有佢嘅原因。當然佢後尾即係冇讀之後咧，佢仍然經常同我飲茶，直到而家都有咁。做咗朋友。算係朋友啦。咁但係佢都好尊重我，仍然係叫我老師。即係佢講緊都8歲㗎啦，佢好尊重我。Art Valley。以前咧，我會係現場示範嘅，我會現場示範重彩嘅。我示範個重彩玫瑰咧，佢哋幾乎咧係未見過咁樣嘅畫法。於是有啲老人家睇完之後咧，我當時唔俾佢哋錄影啊，話我所有嘅示範係唔準錄影嘅，包括我嘅教學，我所有學生都知我唔準佢哋錄我影嘅，唔準影我嘢，唔準錄音，唔準偷拍，呢個係我嘅規矩。咁好啦，佢哋咧睇完之後咧，當時我嗰個示範嗰個重彩玫瑰，甚至教佢哋點樣去用金箔啊咁樣嗰啲，跟住佢哋睇完咧，其中有啲老人家話：佢唔係我學生嚟，佢話我未見過人咁樣畫畫。你令我好震驚，完全開咗我個眼界。原來咁樣畫畫，我尊崇你為我嘅老師，我尊崇你為我嘅老師。直至到2-3年之後，佢病到好重，咁但係咧，佢拖住個尿袋走到嚟畫展現場，見到我，老師，我病到咁重，知道你喺度展覽，我專登嚟見你，我好想見你一面，就係咁。我好感動，一個咁老嘅老人家，相信佢都有啲社會地位嘅。佢拖住個尿袋，都要走嚟見我。我唔知係個尿袋定係咩血糖袋嗰啲啊。總之佢係要咁樣。佢話因為老師你開咗我嘅眼界，我見識到咩叫重彩，好震驚。我好震驚，甚至咧我喺太子嘅展覽裏邊咧，我除咗重彩之外咧，我會擅長於畫抹骨法。咩叫抹骨咧？抹骨即係話冇起稿，但係我徒手畫一啲嘢出嚟係有形象嘅。嚇。咁我嘅抹骨法去畫，咁抹骨嘅畫畫咧，咁撞色撞粉抹骨法咧，都係一啲基本上差唔多唔係太多人識嘅畫法。於是咧，我嘅展覽裏邊咧，啲人就專登嚟睇，甚至佢哋嚟去專登去學習去問。於是我就話俾你點做。佢話真正嘅抹骨竟然喺呢度見到，真正嘅撞粉撞色竟然喺呢度見到，失傳咗咁耐，竟然見到好多老人家。嗰次嘅太子展覽喺4層樓梯上面啊，行樓梯嘅好多80-90歲嘅老人家行上去嗰度咁樣睇我啲畫展，知唔知道？即係我唔知咩原因佢哋會咁樣，但係佢哋話我終於見識到一啲咁特別嘅畫，我好開心，終於見到一啲咁靚嘅作品，咁特別、咁有魔法嘅畫，我終於知道乜嘢叫重彩，乜嘢叫抹骨，咩叫撞色撞粉。我見識咗，係好多老人家咁同我講，佢哋話我哋滿意如願，佢哋係咁講，佢話我滿意，我如願，所以咁係好多個老人家咁講。我覺得所以有時做藝術唔係一定賺錢，其實可能係俾咗人一啲希望，俾佢能夠開咗個眼界，開咗個見識，或者俾佢見到一個世間裏邊有啲咁特別嘅畫作，唔係一定要傳統嘅畫法，可以有一啲好另類或者係一啲好特別嘅畫法，好特別嘅 idea。佢哋見識咗，佢哋滿意滿願，咁咪夠咯，係咪先？其實有時都係帶俾人哋一個正能量、正嘅思想、正念正向嘅思維嘅啫。咁所以我就話，其實好多好多好多呢啲例子，就係咁，即係俾到一啲正能量佢哋咧。其實你自己都會有滿足感啦。係啊，所以我有時都話，唔係為錢去生存嘅。有時我覺得唔係為錢，有時你帶俾佢哋啲正念。向善嘅念都好重要，所以我經常同我啲學生講，你要帶有正念同善念去畫你嘅畫，同埋過你嘅人生，
知唔知道？因為咁樣咧，你帶有正能量去生活嘅時候，即使你所有嘅壞嘅運都會即將會化解，然之後走向更好嘅人生、更美好嘅人生。其實你要帶有善念嘅，係所以我嘅公司即係我之前嘅畫室叫為善畫廊，唯有善念，為先為寶。即係所以我成日都同你講，你要為善。所以拜喺我入室弟子裏邊，我係有入室弟子嘅，係要斟茶俾我。我話你唔使跪，你只需要鞠躬斟茶。斟茶俾我，我承認你為入室弟子，但係我門訓裏邊訓示你哋就係要為善，多以為善於人間嚇，為善唔可以作惡，呢個係我同佢哋講嘅。所以我教佢哋嘅畫咧，從來冇教佢哋點樣去畫啲風水畫，我亦都唔畫神像畫，我亦都唔畫。點解？因為我同佢講唔好畫呢啲嘢，你必須要心有善念，畫啲好嘅嘢，畫啲氣場好嘅嘢，多有善念，咁你一切嘢都會向好。係就係我咁教佢。係。最後都想問下啦，你未來有啲咩計劃或者展望啊？其實咧都係從事翻藝術嘅創作啦。其實我都想有好多靈感生成咗，咁我咧要真係要畫出嚟啊！咁咧都要俾啲時間，身體力行咁去做啦。咁係想去將呢啲靈感真係畫翻晒出嚟咁樣啦，同埋會繼續去睇我哋嘅品牌係咪真係可以推得成功啊！我啲朋友佢哋嗰啲團隊，佢哋組成嘅團隊點樣去繼續生成呢啲品牌去做，咁我就睇下佢哋點樣去合作繼續發展啦，同埋會多啲參與藝谷裏邊嘅展覽啊，佢哋搞嘅活動啊，最主要係咁啦，同埋多啲去周圍去睇下一啲新嘅事物啊，去攞多啲靈感，再多啲靈感啦，咁樣都同啲朋友仔傾下偈，四圍玩下咁樣，即係攞多啲靈感咁樣啦。教學方面咧就睇情況啦，唔能夠講實。多謝晒 Bertha 今日接受我哋嘅專訪啊，係啊，亦都希望啦，我哋期待 Bertha 啦帶俾我哋更多開心同埋正能量嘅作品啊！大家記住啦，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咧，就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咧 Arts Valley 藝谷嘅 YouTube channel 啊！以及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咧，想問下 Bertha 老師嘅話咧，歡迎可以留言俾我哋噶。好啦，我哋不如一齊同大家講聲拜拜啦，拜拜。Art Valley. 每週五，我哋嘅 Arts Valley YouTube 頻道藝術真人品將為你帶嚟最新嘅專訪，深入探討唔同藝術家嘅創作旅程，揭示佢哋背後嘅故事同埋理念。等我哋一齊走進呢啲藝術家嘅世界，感受佢哋點樣喺生活中尋找靈感，並喺作品中展現佢哋獨特嘅視覺。希望透過呢啲對話，能夠激發更多人對藝術嘅熱愛同埋思考。Art Valley.